小小軍團創辦人。然後今日我哋嚟玩呢個死刑呢個遊戲。然後呢個遊戲就係咁樣玩嘅啫，就係一款一款遊戲。呢個遊戲係一款遊戲，然後好好玩，唔知。呢個行動唔知做乜嘢，有啲奔跑，有體力條，然後仲有咩？咁呢個好似有表情，然之後仲可以揀嘢。做咩嚟嘅？又講一大堆火星文聽唔明。呢個好似一個輪盤，佢識轉，然之後抽唔知乜嘢。然之後佢就會好似有活動，然後佢就會抽人，然之後隨機殺咗佢。天使 ，Oh my god！ 天使，Oh my god！ 天使係邊個？邊條友？邊條友係天使？What？ 然之後我就死咗。我要開啟我嘅反派篇章，我要做一名反派，我唔會有善良。我同你講，我之後如果到咗攞槍，我射晒所有人嚟。呢度有隻貓，我理佢係邊個，我都要殺咗佢。我差啲又死。我開始。你很悲慘。什麼？然之後溫厚，然之後井號神秘，唔知講乜，成日講咩粗口嘅一定。講髒話，這個人真的是我。係咪講啲咩？哦。
呢個唔知乜鬼，收藏，然之後星星，唔知做乜鬼。嘟嘟 ，Oh my god，嘟嘟，我要做反派，我陣間我要揀啲 Roblox 經典外觀，我唔要揀啲動漫咩嗰啲外觀。Noob，哎呀 Noob，哎呀俾個女，哎呀俾個女，哦，我要揀俾個女一陣間。呢隔離嗰個藍色頭髮一睇就係嗰啲咩扮嗰啲動漫女仔，然之後喺度扮，然之後喺度扮，即係扮嗰啲好美女，知唔知？溜福瑞，臭福瑞，溜，竟然是我們的福瑞。然之後我要揀 big 女先，我要揀 big 女，bro 揀 big 女。big 女 ，bro 揀 big 女啊！啲經典外觀同你講，啲經典外觀先係靚㗎。過嚟 ！Oh my god man！中間呢個 Floyd，Oh my god！呢個狐狸，講咩啊？呢個就狐狸。然之後過嚟啊 ，bro！動漫女仔扮啲好靚嘅，嗰啲過嚟係過嚟啊 ！No！No！過嚟啊！扭我要成為大反派。我陣間攞到槍，我先扮咗呢條友先。我唔要扮啊！其實我玩過呢個遊戲。I played this game before。我玩過這個遊戲啦。我要成為大反派，我要做成為大反派。誒，隨機抽到嗰條友快啲，抽到咩？嘟嘟，抽到個嘟嘟。嘟嘟一睇就係嗰啲咩動漫女仔，然之後扮，唔係喺度扮靚，知唔知？粗眉呢條粗眉。你哋冇我先 ，OK 冇我，我俾你一個咗。佢死啊！哦，佢死啊！再見 ！Oh my god！再見！哎呦，呢邊有個 ISO speed，呢邊有個。我呢條友仲企我頭上，有病啊！真係到處企人頭上，踎嗰陣間我想扮咗佢呢條友，真係好想扮咗佢，我真係好想扮咗佢，要扮咗佢。我過安不決鬥，哦，決鬥兩條友喺後面嗰個一個空間度，然之後佢就有槍，然之後佢原本紅燈你撳到你就會有燃，即係你有冷卻。如果你喺綠燈撳到，咁對面就會死啦。希望呢個嘟嘟可以死啊！我想呢個嘟嘟死。哎，嘟嘟 ！No！ 貓！哦，燒貓，佢名係燒貓啊，其實係咪？燒貓，佢名即係拼音好似唔知點，好似係燒貓。ISO speed 打花乜水啊呢個？Oh my god！ Kit， 加油 Kit！ 嗯。
cat 加油 ！Oh my god！ cat 加油 ！Oh man！ 啊！我要做反派，撩照，我呢個乜嘢？講乜嘢？我唔會再同情任何人咯，係講邊個死都唔理嘅，殺咗佢。我唔要同個嘟嘟綁埋一齊啊！同你講，火星文聽唔明，睇唔到，唔係睇唔明，聽唔明。喂佬 ，OK， 神秘 AB86 ，OK。I so speed 好似要死 ，OK 就係佢。I so speed 去死啊！呢個唔係 I so speed 去死，唔係係呢個角色嘅人啊！呢個咩 ？N R O N A L D O 呢個唔知點樣讀。Nuanado，佢係咪用咗C朗個名定係點啊？唔知道，但係幾似嘅。然之後佢哋兩條友連埋一齊，所以其實佢哋如果俾人抽到，佢哋會兩個一齊死。哎呀，呢個紅呢個人啊，呢個紅色衣服係人嘅，快啲去死！哎呀，又係呢啲，冇嘢。哎呀，我唔要投佢呢個，又係呢個分呢個乜 draw 法，乜 draw 打花，消息。啊！呢個唔知乜鬼，都係嗰啲動漫女仔啊！我揀下另一個係邊個？逼近女，唔好揀嗰個。喂，呢個打翻嘅企喺頭上，有病！肯定唔好揀個打翻啦，唔好揀個臭打翻啦，個打翻垃圾。先揀呢個，呢個動漫女仔睇，大家都唔知點解鍾意佢。嗰啲扮嗰啲動漫女仔就係佢會覺得你靚，然之後佢揀你，然之後揀，會揀呢個，過嚟啊！哇扭誒！我殺咗個貓仲我扭，我要做反派。我要做反派，我是反派，我要殺掉他們。動漫女仔等於保命，可以保命嘅。Oh my god！ 呢個社會冇，呢個蘿蔔肉絲冇未來啦。課咗金，然之後就係嗰啲扮動漫女仔，然之後就可以保命金符你，係咪保命金符你又唔知點讀，然後就係咁樣贏咗。Oh my god man！ 然之後逼近女仔就睇下人哋呢啲經典外觀，然之後冇人揀佢哋，屎咩啊 ！Oh my god！ 怎麼有貓貓？喂，快啲揀我！快揀！No man！ 哎呀，在跳舞啊！點解我點樣死咗嘅？我嗰個人好似冇
耶！殺咗佢，耶！你就翻打都應該要死，翻打都死，翻打咪係打花，翻打佢唔係翻打，佢唔係呢個橙汽水，打花。又係咩啊？呢個活動又有咩啊？哎呦，走，快走！殺手希望係殺咗翻打啦，翻打垃圾，翻打垃圾來的。我哋 OK， 偷睇啊！同你講，如果係我直接殺咗個翻打。no， 然之後佢就殺人啦。你翻打你走開啦！打翻你走開！有病嘅呢條友。咦？我做咩？喂 ，OK。哎呦！你有殺手啊！拉面有殺手。喐喺邊啊？佢想斬人。哎呦！佢斬人啊！佢要去殺咗翻打。OK， 打翻呢個打翻，佢成日講錯個名。打翻，一陣間攞到槍我就入殺咗佢。唔着衫係裸男呢個，唔係佢有着褲，所以佢唔係裸嘅，但係佢冇着衫。斯蒙蘇，佢講咩？我哋就要做。落企喺呢度。喂！Bro，佢咪做乜 call 我啊？佢閃一下，然之後佢話我閃，我扭會閃一下就乜閃一下，佢淨係閃咗佢一下，然之後佢睇唔明，然之後佢就扭嘅。OK， 而家你哋如果係睇影片嘅話，你哋已經睇咗18分鐘，然後如果你哋睇到呢度，咁你哋應該係咁訂閱一下啦。如果中意呢部片，咁就訂閱同埋撳 like 嗰個撳，即係撳個愛心，然後但其實呢部片仲未完，然後就係由於啱啱已經浪費太多時間，而家睇咗19分鐘半啦，所以我接下嚟只會放嗰啲抽到活動或者抽到人嘅畫面，直接跳過中間嗰啲空閒部分嚟減少啲時間啊！呢個人死咗，掟嗌爆炸實錄畫面，係呢個遊戲
揀領導者，然之後揀一個人跌落去，就係咁。抽到嘅係比近女，然後而家我哋就要玩一個，睇下佢揀邊條友。喂，OK。然之後佢死咗係就咁樣。抽到嘅係呢個決鬥，兩個人打交。然之後抽到嘅係我，bro。第二個抽到嘅係呢個人。OK 啊，俾你哋睇下呢個我哋鼠鼠軍團創辦人嘅反應力，好吧？看看主播的實力。我的我錯了。呢個人要死啦！喺呢個活動，呢個人被選中咗，呢個人被選中咗，呢個人被選中咗，呢個人獲救咗。動漫女仔獲救咗。限時炸彈，我匿咗入房。呢個人係殺手，佢有炸彈，佢要殺晒我哋所有人。Oh my god！然後有啲嘈啊，然後外面呢個人佢而家喺度傳炸彈。嗰個女仔死咗，抽中咗呢個發槍嘅嘢，俾人槍嘅。呢個111攞咗，抽中咗殺手。呢個人係殺手。我哋就喺房完咗，唔知死咗幾多個。又係呢個死決鬥，上次學我死嘅。抽中咗呢個好醜嘅人，又係呢個逼近，呢個逼近係啱啱攞槍嗰個。但係咪可以直接殺咗對面？好似可以直接殺咗對面，攞把槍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又唔得喎。咁佢直接攞把槍，佢入去之前佢殺咗個人咪得咯？都不會殺人的，都殺人都不識啊！真的是。佢哋而家兩，我估逼近會贏。哦。哇！每次都死。貓，我呢個貓係貓。然後揀啲咩？5個按鈕，有5個按鈕，撳隨機一個會死。隨機一個會死，然之後你要撳睇下邊個安全。係呢個動漫女仔。哦，呢個人佢揀錯咗，然之後佢死咗。嗰個動漫女仔係西蒙雪，又係呢個齊死遊戲，閃一下都唔得。喂！喂！點解俾救我？
跳快啲！哦，冇人食，我推我了病。頂我啊！紅綠燈喺好似喺水裏面浸住講嘢。哦！頂你條女！我差啲死啊！真。OK， 咁下個活動，OK， 係隨機執行。哦，隨機執行，希望唔好係我。我感覺好唔容易生存到咁後邊，我同你講，我絕對唔可以死。睇落係唔係我啊 ？OK。一陣間呢啲遊戲畫面我全部都會錄，因為已經係大決，即係已經係四強啦，已經殺埋呢個就4強啦。你呢年排隊咯？係4強啦，所以我就會全部都係錄。走。剩翻4個人啊！希望可以贏咁樣，我哋就可以有個 good ending 咯。如果我死咗，同你講我唔怕啦，我已經。如果呢條片要完啦，同你講，你睇咗咁耐，你睇到咁耐先係，即係你證明你好中意睇我啲片，好中意睇我啲廢片咧，唔要玩嘅咩？分割或偷取。Oh my god！ 剩翻4個人，所以1/4機率會整到我，而且要抽2個。唔係喎。耶 ！Oh my god！我感覺會係我，我感覺會係我。2個一齊死啊，最多。咁少血都俾佢打到屈先贏得，都有肺㗎。耶！差啲我死咗喎，同你們2個都死機。分裂 OK， 分裂兩個都唔死，我記得。分裂係2個都唔死，然之後佢哋如果有偷，我感覺呢個睇落去臭嘅人，佢會自私啊，感覺佢會殺咗對面。一有2個幽靈喺度睇。如果2個一齊死咧，咁就大決賽。但我感覺只會死1個咯，因為呢個女仔話咩係分裂，即係和平。分裂同盜取，係盜取咩？係咪盜取啊？係盜取。Oh my！ 睇下我每次都估錯，唔知點解。3強，最後3名，最後第3名啊！最後第3名。我感覺呢個應該會喺半個鐘嘅時完。希望係我啦，希望。我感覺我會死啦，哦。OK， 呢個影片就完啦，到呢度。記得撳愛心同埋呢個訂閱。我其實未完啊，我要睇埋我死唔死先。有假 ending。No man！
，No man，快做啦！ Man，隊友快加油啊！哦，我感覺佢會殺呢個男仔，因為佢啱啱嗰個男仔佢講佢明明講咗係分裂，但係佢喂呢個影片就完到呢度，記得撳個愛心同埋訂閱啊，拜拜。